黃金自從咧喺3500蚊再快速回落之後咧，每日都係過百蚊嘅區間之間大幅震盪。當然當中嘅目的咧顯而易見啦，就係要不斷收割累積能量，然後嚟一個超大爆發啦。上個星期低點咧3259以及上個星期五嘅最低點3265咧，兩次觸及之後都仍係快速反彈，代表底部嘅買盤咧依然係好硬淨啊。但係硬淨還硬淨喎，呢一浪下跌係咪真係完結呢？重點仍然係要睇3385係咪可以有效突破。只要一日3259同埋3385呢兩個關口位未有明顯突破呢，震盪市將會仍然主導市場嘅。今日嘅策略部署做多策略入場位呢3275附近多單，止蝕呢就放喺3250附近，目標呢就睇3333至到3340。而做空策略如果升到去3350至到3353附近呢，可以試下做空，止蝕呢就放喺3380以上止蝕目標呢就係睇佢翻落去3305附近。依家每日都淨係玩震盪市都過百蚊上落如果真係破咗位變翻做單邊市呢，個幅度將會係極其驚人嘅。如果選錯邊站呢，到時真係耶穌都留你唔住啦。記得訂閱、點讚、分享，感謝收看，聽日再見。